企咧真係有個迷糊嘅小朋友啊！嗱，呢度3條繩咧，嗌佢揾最長嗰條啊嘛，佢係都揾錯喎，點樣先可以教識佢分辨長短呢？其實咧唔係小朋友唔識啊，3歲小朋友認識長短，第一樣咧我哋要教識佢對齊我哋嘅起點啦。咁而家佢仲未學識統一起點同終點，我教你一個技巧，等佢即時就掌握。咁大家一齊嚟睇下呢3條繩嘅起跑線，我哋已經對齊晒啦。接落嚟，我哋一齊嚟做裁判啦，睇下邊條繩嘅終點呢係去到最後邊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嚟望住呢條繩，佢係咪比其他2條繩都少跑咗好大一段啊？佢就只有咁長嘅咋。咁呢條就係最短嗰條啦。咁生活入邊，我哋都係可以咁樣去玩遊戲嘅喎。譬如話，將我哋爹哋媽咪同我哋自己嘅鞋咧一齊對齊個鞋頭，跟住再睇睇邊個嘅鞋尾係好短嘅，就可以比較長短啦。原來咁簡單，將題目咧變成揾終點遊戲，佢即刻就明啦。記得 follow 我啦。咁接落嚟都會同大家分享同我哋3歲小朋友有關嘅啟蒙小技巧，無論係分大細定係長短，都會一齊幫你揾到方法㗎。